所以咧，如果有呢啲宗教嘅物件咧，你哋最好咧就擺離開間睡房。嗱，呢個就第一個條件。第二個條件就係唔好擺喺啲污糟嘅地方，例如擺喺個廚房度啊，或者擺喺個廁所度啊，等等嗰啲嘢啦。有啲宗教物件，例如嗱，譬如好似佛教咁咧，佢哋有啲神像啦，或者道教都有啲神像啦。咁呢啲咧就有多咗一啲嘅要求啦。例如你嗰個神像有冇開過光咧？有冇入咗葬咧？嗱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啲咧都係一啲宗教上嘅要求嚟嘅。咁如果你冇擺呢啲入葬啊、開光呢啲嘢咧，呢個其實就唔係好算一個正式嘅一個宗教嘅物件嚟嘅，咁就變咗係一個偶像咯。嗱，咁個問題喺度啦。風水嘅要求咧就係間屋裏邊咧，盡量唔好擺一啲偶像、木偶，甚至有啲人係唔好擺啲面具啊！你知道啦，而家嗰啲好多時嗰啲去嗰啲旅遊成日買埋晒嗰啲民族嘅面具啊，等等嗰啲嘢，以至掛一啲同你屋企冇關嘅人像畫啊！呢啲都係古人就認為風水上要求就係話，如果你擺得太多呢啲都唔係你屋企嘅嘢咧，你屋企就會容易招小人、招是非、招好多呢啲好無謂嘅麻煩。